大家好，我係 Heidi，務農一枝。我而家喺天台嘅小農場，最近黑雨好多農作物都失收咗，咁我就諗住重新整理一下呢一度啦。我諗大家都有興趣想知道我平時點樣打理呢個務農嘅生活嘅，咁所以就不如今日拍低佢啦，可能會有少少悶嘅。咁不過咧，我諗大家可能平時喺市區咧都比較少見到呢一啲嘅活動咧。咁同埋我自己買咗部新嘅相機，我想試下拍一啲 B-roll 咧，試下多啲唔同嘅畫面啊、角度啊，同埋睇下佢嘅畫質如何。咁就大家陪我一齊整理一下我嘅小農場啦。好快咁樣同大家行個圈望下，呢一度咧係我之前種枝豆。你見到黑雨之後呢啲枝豆已經黑晒啦。咁好彩嘅係咧，呢一棵其實我仲有啲係辣椒咧，佢哋係屹立不倒喺呢個黑雨中生存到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度我就會清咗啲雜草啦，跟住清咗啲枝豆去嘅。但係隔離嘅番茄就冇咁好彩啦，因為咁啱又過咗季啦，然後又好多雨咧。你見到佢成棵雜草同埋枯晒咁樣咧，上面呢度係薄荷嚟嘅，種咗咁多年咧，佢都仲係呢一種細細塊嘅薄荷，但係好粗生嘅。跟住唔知點解咧，我估係雀仔帶咗一啲嘅怕醜草上嚟。而家咧佢冇打開，因為已經係6點幾，而家黃昏嘅時間咧，我冇咁熱先可以上嚟整理農場咧。全部葉已經過咗佢哋嘅營業時間啦，佢哋係黃昏嘅時候會閂埋噶。呢一朵係怕醜草嘅花嚟噶，不過佢已經開完開始謝啦。然後上邊呢一啲咧就係怕醜草嘅花冧啊，大家有冇見過啊？隔籬呢一度又有一盆雜草，同埋呢一個咧係 basil 嚟嘅，佢又俾一啲怕醜草騎劫咗。大家見唔見到咧？佢其實咧係一啲乾葱嚟噶。再隔籬呢一度咧係一棵大好多噶啦，而家冇晒花同埋果實啦。佢係藍莓嚟噶，過咗季，咁希望之後佢再入翻季嘅時候咧，可以再開花結果啦。跟住隔籬就係我嘅手指檸檬，唔知點解今年咧佢冇開花啊。行遠少少俾大家望下，佢真係成棵樹咁樣噶。而家上年喺10號風球咧，佢曾經全軍覆沒過嘅，咁但係咧，我悉心照料底下咧，佢又已經茂盛翻啦。不過黑雨咧，佢下邊又係勁多雜草咯。一過咗個黑雨咧，係啲雜草橫生啊。隔籬呢棵，大家應該見到啲果實啦，細細粒呢一個咧係喺黑雨中成長嘅小檸檬啊。仲有兩邊嘅菜田，呢一啲係油麥菜嚟嘅，我食唔晒啊。然後等下咧，竟然等到佢開花。我諗住清晒佢哋咧，就種通菜，因為夏天種通菜就好啱噶啦。後邊呢一度，等我揾下，俾唔俾到大家睇下究竟佢係咩嚟先？呢一度應該開始見到啦，但係我一條好大嘅喺呢一個位，就係秋葵啦。我今次咧都幾成功，種咗好多秋葵。呢一條係大噶啦，然後隔籬仲有一個 BB 啊，秋葵。哇！你都好開心喎，喺農場隔籬咁茂盛咧，就係一大堆嘅番薯啦，全部都係番薯葉嚟嘅，佢哋超粗生。每一年我都會種噶啦，然後11月左右咧就會掘佢哋出嚟燒嘢食嘅時候咧，可以煨嚟食。你見到好多枯咗嘅呢啲咧係粟米啊，我本來係種得超成功噶，但係幾場黑雨咧，佢哋就失收晒啦。隔籬呢一度係菠蘿，見唔見到咧？噔噔，除咗呢一個咧，係仲有另一個噶。今年菠蘿係有2個嘅，係咪應該錄緊噶啦？有啲開心啊！我第一次用噶咋，而家佢斬緊紅燈咧，我估應該錄緊，我就貼喺頂帽嗰度。大家就可以見到我點樣去整嗰啲嘅雜草啊、泥啊咁樣。大家想唔想睇㗎？其實我今日咧就要戴手套啦，因為琴日煮雞煲嘅時候咧，我整親隻手啊，我驚啲傷口會感染咧，所以我就戴隻手套啦。平時我就冇咁嬌嫩嘅，我平時係徒手整啲泥嘅，咁但係今日咧
除咗想整一整理啲雜草啊、盆栽之外咧，就會係有啲新嘅種子可以落種啦。呢一堆咧就係我今日希望可以落到嘅種子，上邊咧好多都係寫住，例如有個鼠字啊，應該係比較抗熱啲嘅。咁同埋咧都係睇過佢哋後邊咧會講話幾時開始落種好啊咁樣。咁我諗咧個時間都尚算係 OK 嘅，希望之後唔好成日落雨啦。好多時大家問我有冇啲乜嘢技巧咧，其實都冇乜嘅啫。我都係落種子啦，勤力啲淋水啦，同埋施肥。咁因為呢一度比較通風又有陽光咧，咁所以都係啲植物中意嘅環境嚟嘅。但係我想講掹雜草呢一樣嘢咧，真係好辛苦。佢哋係瘋狂咁樣生出嚟，同埋就係大家唔可以怕昆蟲，因為有植物同埋有泥咧。其實呢一度係生物多樣性，咁所以見慣見熟之後咧，我都係由一個以前好驚蟲嘅人咧，到而家都算偏向冷靜翻好多啦。呢個個架就可以拎起先啦。之前種番茄嘅時候咧，佢係可以晾住啲番茄。如果遲啲有青瓜或者係苦瓜咧，都要再加翻呢個欄。但係因為而家唔使用住啦，我哋就將佢收翻去啦。好攰啊！真係超級無敵多雜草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全部都係，同埋啲雜草咧就會擸住咗好多泥，再加埋嗰啲植物嗰啲根咧，搣到好乾淨都好啦，佢都會帶走咗啲泥咧。咁所以每次清完呢一度咧，都需要加翻啲泥，同埋加翻啲養分，先可以再種下一 round。每一次種一個新嘅物種之前咧，我都會 Google 一次，究竟佢係中意乜嘢嘅肥料啦，因為唔同肥料有唔同嘅養分啦，佢哋又中意唔同嘅營養啦、酸鹼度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每一次種新嘅嘢咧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係咪講到好似好 pro 咁樣？我都係估㗎啫。兩盆咧已經係清咗大半個垃圾袋嘅雜草啦，剪唔到下邊啲根啊！好啦，呢個我清住咁多先，下個禮拜我買翻把鉸剪咧，先至再清呢個。呢一隻草同頭先唔同，佢嗰啲根係真係紮實喺裏邊。種嘢就係咁噶啦，全部都係一啲重複嘅步驟嚟嘅。然後呢一棵就係我嘅乾葱啦，唔知種成點，裏邊有冇咧？有陣時咧會炆呢啲葱，你見到啲好幼嘅葱咧，如果好陽光嘅時候咧，佢可以生到好長，咁我就有葱嘅自由，唔使喺街市買菜嘅時候先搭棵葱。哎呀，佢呢度有少少爛咗啊！我諗應該都係黑雨嘅時候，因為佢淋咗啊。佢個樣有啲似樣啦，但係見唔見到啊？佢淋別別爛咗啦！我快手掹埋啲雜草先，希望清到半個小農場。個進度比我想象中慢啊！我而家係成大袋嘅雜草同埋泥，但係個天真係開始昏暗啦，咁所以咧要聽朝再繼續啦。種嘢都有 before and after， 俾大家望下。我終於清咗好多啦，好開心啊！呢一粒全部都清晒啲雜草。而家真係天黑啦，可以順便測試一下兩部相機咧，佢哋夜晚表現係點啊？我望住呢一部咧就係 Canon 嘅，我平時拍片用開嗰部啦。然後轉個畫面望住而家呢一部咧就係 Insta360，究竟會點咧？我都要翻去電腦先至睇得最清楚。朝早6點鐘，我哋繼續啦。琴晚佢哋收埋晒，朝早啲怕醜草咧就開返晒可以玩啦！呢一個就係怕醜草嘅花啦，係咪好似一朵粉紅色嘅蒲公英呢？時間緊迫嘅關係呢，今朝少說話，多做事，我要喺7點鐘之前呢掹晒佢哋，然後呢淋花，跟住再睇下可唔可以落到種子啦。其實頭先5點幾呢，我已經上咗嚟天台噶啦，但係個日出好靚。我忍唔住睇咗陣，
蚊到懷疑人生啊！其實咁多雜草係咪正常㗎？有冇朋友都種嘢或者有經驗咧？可以話俾我知點樣可以減少啲雜草？全部啲泥而家好似係我嚟種雜草咁樣。嚟到呢一邊就係秋葵森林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敢亂咁掹啲雜草，我驚整到啲秋葵。始終佢哋仲生長緊，所以係咁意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加啲底肥，俾啲泥土，咁就可以種下一轉嘅嘢啦。一陣間喺上面會加多一層泥嘅。我而家呢個動作係想將嗰啲泥翻鬆佢，等佢唔好咁實啊！如果啲泥太實咧，其實佢嗰啲根咧係唞唔到氣嘅，咁所以咧就要令到啲泥可能疏水好啲啦。你見到我個底咧一路有啲粒粒嘅，咁佢哋係桃粒，就算落雨都好啦，佢都唔怕咧係死實晒，好硬咁樣咧，令到啲根可以唞氣。下一個 step 搞掂晒啲泥就可以開始播種啦。篤窿窿，每個窿咧落幾粒種子。菜嘅話咧，我通常就會係一條條坑咁樣種嘅，一樣係咁樣滲喺啲坑上面就得㗎喇。俾個少少冷知識大家。原來種子咧，你見到係乾咗一粒粒啫嘛，但係佢哋係有 expiry day 㗎。我發現咧，如果種子擺超過咗1年咧，係比較難發芽㗎。呢啲就係我失敗嘅經驗啦。夏天種通菜係非常之容易，好有成就感，因為佢哋生得好快，跟住又好快可以收成，所以都算幾新手 friendly 啦。同埋喺屋企室內咧，你就算唔用泥用水咧，都種到㗎，咁所以咧，貪得意想試下嘅話咧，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好啦，我落完種子咧，咁今日就差唔多啦。呢一個整理農場，最後就係剪秋葵嘅畫面，結束我呢一個務農日子啦。是日收穫總共有5條秋葵啊！呢一條同平時出去買嗰啲 size 咧差唔多大，但係我自己咧係中意食 BB 秋葵噶，出邊比較少買到呢一個手指嘅 size 咧，係超級嫩噶。咁所以如果我係見到啲 BB 嘅話咧，我通常都會剪咗佢嘅。咁但係咧有陣剪唔切咧，佢好快嘅，就大約4日左右咧，佢已經會由呢啲 size 去到咁大條噶啦。咁總之今日嘅務農日記咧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希望大家唔會嫌悶啦。連埋頭先執到嘅檸檬，我哋下次務農日誌再見，拜拜。